Sir 請食早餐啦。Sir， 嚟啦。阿 Sir 幫你拎啦。阿 Sir， 你估你係見聞學識係咪比我哋多啊？理論上可以係咁講啦。好，我而家同你輸到，你唔識輸100，我唔識輸50，好應該啦。好，你出問題啊？世界上有咩動物係6個頭、8隻腳、5隻腳、3隻手嘅？有咩？唉，咁我真係唔識啦。我輸100，係咩嚟㗎？我都唔識啊，所以輸翻50。嘿，好嘢啊！就請食早餐。唉，早晨。早晨。上次搞到佢咁慘，我應該過去向佢道歉。唔好咁樣，咪嘈啊！阿 Sir， 你咁多汗，我同你抹啦。唔准你穿褲啊！阿 Sir， 而家咪靚仔晒咯。我哋講嚟聽音樂咯。拜拜。老師早晨，我係專程為上次嘅事嚟向你道歉噶。佢笑係代表咩咧？唔係啊，我都要笑啊！你塊面污糟咗啦！啊！呢啲係我嗰班反斗妹整蠱我噶。天氣完全晴朗，平靜大海，天際蔚藍一片美，掀起溫馨天真的愛情。攜着你手，一起齊來共舞，似天空小鳥在飛。偷看頑皮男女狂熱地戀，相愛變成一對對，痴痴分享天真的愛情。甜蜜美景驅使人陶醉，醉於此美景裏。純真的這份愛如此脆弱，天真的愛似風箏，時刻都會斷線，飄於風裏，一切美夢地同逝去。似情人陶醉，如在夢境，春意醉人怎抗拒？珍惜今天天真的愛情。人若愛戀，他朝完全受控，追憶於記憶裏。阿 Sir 啊，我哋幫你拎行李啊！你去買鹹魚啊？唉，為咩事要買鹹魚啫？唔係我哋買啊，係幫老師買啊。點解佢自己唔買啫？佢冇帶錢，叫你買住先。幫你俾翻錢你啊嘛。係啊，快啲去啦。咁鹹魚鋪咧？買遍咪有咯，自己揾啦。走。喂，你同康 Sir 啦，佢話唔走咯喎。係啊，從此隱居深山野。就快為真啊！喂，等埋啊！我買咗鹹魚啦！喂，等埋啊！等埋啊！喂，唔好開船啦，最後一班船你開咗我點算啊？喂，等埋啊！阿 Sir 拜拜。喂，拜拜。等埋啊！啊啊啊！
啱食要飽，咁大整股，聽日翻學你支持。又嚟！鬼啊！救命啊！我已經救咗你命噶啦！你係邊個啊？我咪係你咯！咩話？我即是你，你即是我。有你有我，你而家玩我咩？唉，就算我玩豬玩狗啊，都唔會玩我自己啦。總之我係你嘅前世，你係我嘅後世，明未？唔明？我唔明白前世點會好似你咁醜樣？吓？醜樣？哼！響咸豐年間，人人都話我溫文爾雅、風流倜儻，可惜我無心風月，醉心功名，最後為功名而飲恨。哼！好在我呢個人最有愛心，平日積善積德，如果唔係，點有超能力留俾你啊？哦，原來啲超能力係你帶俾我嘅，正是你都害到我慘啦！啊，我自細就俾人趕出校，打波就俾人趕出場。打交就要回湯藥費，做嘢就打爛嘢，賠錢就賠到暈，追女仔俾人賣色情奴，完全都係後世唔好咁激動。你啲超能力害到我雞毛鴨血，唔該你收翻佢，我要做正常人，我要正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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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我要正常啊！我要正常啊！我要啊！發夢，喂，遲到添。尋晚雷電交加，阿 Sir 乾柴烈火一個人，陰公咯！飲杯，為我哋卑鄙會有一偉大貢獻，飲杯！飲杯！喂，阿 Sir，你都嚟飲翻杯啊！係啊，嚟啦！坐低。玩完有時仲攞香檳嚟慶祝啊！你哋真係無藥可救。枉法係一向對你哋咁有愛心。愛心？你對老老師就愛，仲愛得好深添。你冇嘢叻，窒人整蠱人就最叻，正經嘢就冇樣叻。乜冇啊？希望贏喺水運會啊！係啊，飲杯！飲杯！水運會如果唔係我用超能力幫你哋，你哋會贏？超能力？你哋信唔信啊？信唔信啊？阿 Sir 從來都唔會講大話嘅，俾啲嘢你哋睇下。開門。校長，我以為你遲到添。唔准笑啊！超能力，不如話你冇能力仲好啦。唔准笑啊！唔准笑啊！哎呀，哇！風扇，反鏟。我正常啦，我正常啦，我正常啦，我而家正常啦，我恢復正常啦，我而家好開心啊！我請晒你落食物部，幫襯阿鄧伯，
任食唔嬲。我而家正常啦，我正常啦。會長，佢究竟正常定唔正常噶？佢不嬲都唔正常噶啦。佢梗係俾我哋激得犀利得滯，而家疏咗啦。嚟，請你食嘢。等白啦。怪佢。哇，離譜啲喎！以前賣2蚊噶咋？等白去咗邊啊？蛋治2蚊，汽水7號啊！啊，大平賣，大平賣，蛋治2蚊，汽水7號。過去睇下等白。蛋治2蚊，汽水7號。大平賣。等白，點解加成咁啊？我告假翻鄉下3日啫，翻嚟就話唔使我做啦。唔怪得知即刻起價啦。佢哋話換啲咩新式企業管理，增加學校嘅利潤喎。唔得，我要揾校長理論。冇用嘅，嗰個校長信晒嗰個豬頭副校長啊！嗰個衰公啊，想整走我好耐噶啦。你嗰個唔係佢侄咯。阿叔喺上邊啊，上去坐啊。豬頭仲係識化龍，我哋準備食貴嘢都得啦。等白，以後你喺度擺檔，我哋幫襯你。嚟，30罐汽水。嚟，我請大家飲汽水。汽水三文治夠正啊！嚟嚟，飲汽水，飲汽水。喂！校規規定唔准幫襯街外小販買嘢食，要飲汽水就幫襯小食部。係啊，唔關佢哋事，係我請佢哋飲汽水嘅。嚟，飲汽水。嗰邊啲嘢平啲啊，唔夠就貴1半噶，快啲過去啦！食物部搬咗嗰邊啊，嗰邊啲嘢平啲啊！食物部搬咗嗰邊啊，過嚟啦！唔走啊！邊個搬嚟食嘢？我請埋你飲汽水。喂，唔好走啊！喂，走晒喎，咁點啊？